好，今日教大家做一個簡單又容易做嘅沙律，好好食㗎。材料方面，雞胸肉1塊，羅馬生菜一棵，青瓜3小條，蘋果、梨、牛油果2粒，三色椒、洋葱各半粒，粟米半條，乳酪2杯，低脂蛋黃醬3茶匙，柚子茶1茶匙，黑胡椒適量，三色椒切絲，同樣洋葱、青瓜都係切絲嘅。跟住用清水清洗個羅馬生菜，即係切一段段。然後雞胸肉蒸熟之後拆肉，喺個鑊度放牛油煮溶咗之後呢，就放洋葱落去炒，但我哋唔使炒咁耐嘅，令到啲洋葱入咗牛油味就得啦。跟住放落三色椒，輕輕炒，跟住熄鑊。好啦，將嗰啲生菜放喺嗰個沙律盤度，跟住加入粟米。然後我哋再加入青瓜絲，加完青瓜絲之後，我哋就將炒好嘅洋葱絲、三色椒加埋落去，然後加入拆好嘅雞絲肉，蘋果切開去咗個核，同樣都係切絲啦。然後梨都係一樣，去咗核之後呢，又係將佢切做一條條嘅絲狀。好，切好之後呢，我哋將個蘋果同個梨絲就加埋入去啦。好，牛油果去核，跟住撩咗出嚟，跟住呢就加埋嗰個乳酪啦、低脂蛋黃醬啦，跟住將佢充分攪勻，然後呢最後加入嗰個柚子茶醬啦，咁就會調成好個醬汁噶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好，跟住要將個醬汁呢就加入切好嘅材料裏頭啦。我哋呢將嗰個醬汁同材料呢充分咁攪勻，然後呢就加入黑胡椒。咁我哋今次個沙律又做成咗啦，係咪好簡單容易啊？如果大家鍾意今次我嘅介紹，可以畀個 like 同訂閱我嘅頻道。如果未見話返畀我聽啊，嚟緊我會為大家創作更加多唔同嘅美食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